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就嚟到葵涌石梨一村4到5人單位，呢套都係做咗全屋裝修連埋家私嘅。跟住我哋睇下現場環境先。呢個單位就係做咗全屋定製工程，我哋就鋪咗地磚啦，全屋都係鏟底做油漆嘅，成個工程嘅話就用咗差唔多2個月嘅時間嘅。有興趣裝修嘅朋友就快啲 PM 我哋啦。